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古语有云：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在自然疗法与你这个节目里面，袁医生除了会和大家一起分享研究和讨论怎样解决个人健康的问题之外，更加会藉着讨论社会、国家甚至整体人类所出现的根源问题，进行较深入的探讨。个人的健康问题在某个程度上是与家庭、社会、国家和整体人类的问题息息相关的。如果要成功地去处理个人健康上出现的问题，很多时候其实是要先了解社会上的各种制度，因为两者本身其实有紧密关系。要彻底解决个人的健康问题，就需要同时着手处理社会问题，那最终人人才能够安居乐业，健康快乐地去享受人生的旅程。大家好，欢迎各位收听自然疗法与你，我是卡文，我和袁医生会为大家主持今集的节目。袁医生你好。是卡文你好，大家好。是啊，袁医生啊，最近呢近这几年啊，我累积了即在身边的朋友啊亲人呢，发现很多人呢，无论细至六七岁又有啦，大至四十零五十岁都有，试过听朋友的妈咪讲，最高七十几岁的，他们都即患上睡眠窒息症。其中一位朋友呢，甚至即试过听从医生的吩咐啦，做完测试之后呢就施手术，就割了这个吊钟啦。但很可惜发现，即半年之后呢都是没什么效用，照样是睡醒很疲倦，睡觉的时候都很大鼻寒，甚至骚扰到家人睡觉。是最后医生又建议他去做那个牙箍，即是牙托，即是等他减低鼻寒。但发觉呢价钱很昂贵不得止，效果也不是说很显著。之后医生就建议说，即是带一些睡眠窒息的仪器去睡觉啊，但你知道那些仪器体积相当大啦，是不是？而且带了它之后睡觉都觉得挺不舒适的。那袁医生，其实我们在同类疗法里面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帮助这些病人呢？在睡眠窒息症呢，我有次我去一个旅行，去内陆旅行。咁喺个旅行个期间咧，咁我个 roommate 咧，我安排个有我个同房咧，佢系一个大学教授嚟嘅，咁都中年啦，系咪？跟住少少肥胖啦，好大只嘅。咁佢瞓觉嗰时候咧，我就见到用一副机器好大嘅，即系好奇怪，我即系唔系细嘅，即系喺一个坐地嘅一个机咁样样。跟住有支即系个气管一支喉管咁样样啦。咁去到一个面罩，之前好似啲防毒面罩嗰啲咁，唔系细个嘅。咁佢就话佢自己有呢个问题咧，就需要呢个仪器咁样嘅。咁我真系当时我真系都可以咁讲咧，系第一次见到有个人喺我隔篱瞓觉咧，系需要呢个仪器嘅。咁其实睡眠窒息症咧，其实而家都几多人有噶，你都时不时都听到下嘅咁。咁喺自然医疗嘅角度咧，我哋其实点样去处理咧？咁首先睡眠窒息症嗰、那个。症状，譬如你朋友都同你有分享过啦，佢硬系觉得咧，即系简单啲就佢觉得好似瞓极都唔腍嘅，瞓醒咗咧，即系好似都系唔精神、唔清醒嗰种咁嘅感觉。咁即系好明，佢瞓觉嗰时就出现啲问题啦。咁可能佢养分吸唔到啦，咁成日就好低氧嘅状态喺度咁嚟到昏迷低氧嘅状态嚟到瞓觉。咁亦都有啲人咧就系会突然之间会扎醒嘅。一喘声就即唞唔到气咁样。咁当然啦，瞓觉嗰时候佢就只知道自己扎醒啦，系咪？咁但系即系喺旁边嘅人可能都听得好清楚嘅。咁有啲人如果旁边有人喺
是听得到嗰阵时候，会见到佢咧，就系即系好似佢就好似挣扎咁样嘅，跟住又停服咗咁样，咁即系佢未必系啦，佢未必会醒。咁有阵时咧系不断咧有呢种咁样嘅情况出现嘅。咁喺今时今日咧，要做睡眠窒息症嘅诊断咧，咁有啲人咧就系去嗰啲特别嗰啲。嗰啲 sleeping lab 啊，即係嗰啲實驗室咧，就觀察你成晚或者幾晚嘅瞓覺。咁當然咧，即係有啲人咧，總之覺得自己瞓得唔好，又唔知係唔係咁樣，咁啊會企圖會做呢啲咁嘅咁樣嘅實驗或者呢個測試啦。咁但其實好多人都其實都知㗎啦嚇，即係都就尤其身邊有枕邊人喺度瞓咧，佢通常都講得俾你聽㗎啦。因為你鼻鼾得好離譜，好大聲咁我而家最近發現喺病人裏邊咧。有時有啲細路仔啊，幾歲甚至啲鼻鼾都好犀利嘅，咁所以睡眠窒息症似乎係幾普遍。好啦，喺我哋嘅醫療裏面咧，我哋都有幾個方向嘅，即係幾個我嘅 approach 啦嚇，咁去做啦。第一，我用同類療法嚇，即係始終係同類療法咧，係咁多種，即係所有醫療裏面咧療效係最高同埋最廣泛。咁呢個係。印度國父甘地曾經講過嘅，佢話佢同療法係佢所認識嘅咁多醫療裏邊咧，療效係最廣泛同埋最有效嘅咁。咁所以喺我哋嘅過去嘅臨床裏邊咧，我都會揾一啲同類療劑啊嚟到幫助啊呢類嘅症狀嘅。咁有時候我哋會需要一啲再整體性嘅醫療啊，即係我哋我叫做 constitution， 即係整體嘅療劑去處理整個人嘅。咁但我亦都有啲療劑咧係好專注嘅。咁其中一隻咧，我哋經常用咧就叫 Grandiria robusta。咁即係其實一種草藥嚟嘅。咁喺佢嗰個即係嗰個本草綱目形容呢個嘅嗰、那個嗰呢、那個草藥嗰個病徵咧，其實係又係有呼吸。即系瞓觉嗰时候就鼻塞塞啊，唞唔到气啊，咁即系最似睡眠窒息症嘅。咁所以咧，好多时候咧，我会一定会用同类疗法嘅角度去配一啲药去帮助佢嘅。咁第二个嘅工具，我哋常用咧，我就用一种我叫做体质水疗。咁体质水疗咧，同大家喺网上都暂时未详细介绍过俾你听嘅。咁我再用一個叫體質水療咧，係一位叫一位 O.G. Carroll， 係美國第一代嘅自然療法醫生。佢用咗40年嘅時間咧，係搜羅全世界各類型嘅水療嘅技術，綜合成為一種呢個叫做體質水療嘅。咁我曾經咧喺美國咧係去即係去探訪呢啲醫生嘅，因為我哋讀完咗自然醫療之後咧。我哋亦啲有啲情況，我哋需要去實習嘅，又叫 preceptorship。咁有時我都需要去醫生去實習。咁我就都好幾年之後啦，由香港再飛翻去探望啲醫生。咁發現咧，亦都同佢哋個醫生，即係嗰啲舊病人啦，咁大家傾起嚟，有機會傾起嚟。因為我住嘅地方咧，就係佢個其中一啲舊病人嗰啲家居嘅，即係佢即係嗰啲即係 bed and breakfast 咁樣啦。Okay。 咁我有機會同佢哋傾啦，咁佢都話咧，其實。其實很多時候咧，好多啲病人咧係好遠地方去到美國呢個診所嗰度咧，就進行呢、這個即係接受呢個自然醫療嘅。咁佢用嘅一半嘅療效咧係用喺個體質水療嘅。係。咁體質水療咧係個我哋即係一聽嘅人體質水療，一般人以為要係咪要浸浴缸啊、浸水池啊、凍啊、熱啊咁樣樣淋啊咁樣。其實我哋呢個嘅美國 O.G. Carroll 設計呢個嘅體質水療咧，其實係用好簡單，用熱毛巾、凍毛巾。交替敷心，即系胸膛同埋背脊。咁点解用胸膛背脊呢？因为我哋嘅身体嘅器官咪就喺个腹腔嗰度嘅啫，系咪？唔会喺四肢嗰度嘅。咁点解用好热嘅毛巾，即系直成蒸汽嘅毛巾，敷落个身体度？咁当然要你忍受啦，唔会话即系烧到你烧红你咁啊，唔会嘅。咁系一个好热嘅温差啊，热嘅毛巾敷。跟住咧，我哋交替用好冻嘅冰水扭干咗冰水嘅毛巾去敷，目的就系希望咧系促进你嗰个身体嘅血液循环，经过你身体嘅五脏六腑，即系好简单，血液循环，血就系身体就血，你血好，养分充足，营养充足，抗体、血球、白血球充足，你身体就健康就维喺度啦。咁所以咁讲咧，其实体质水疗咧系可以话咧系加强血嘅质素嘅。即是用血的循环加强血的养分增加它
血的營養方面毒素是減低它，即是說淨化血液的一種工具來的。那我們呢就會再在過程裡面大概一個小時的45分鐘到50分鐘的治療，一個小時過程裡面呢我們都會用埋除了凍熱毛巾推動血液的循環淨化血液之外呢，我們用一種一個光療的機器，一個德國一個很高科技的光療機器呢，就利用病人的液體，我就用它療液，因為療液最容易屙的，咁就擠落嗰個光療的儀器裏面呢。咁其實我身體的所有的生物啊都有它嗰個頻率嘅，每個器官有它頻率，我哋嘅療液佢都有頻率嘅。咁呢個儀器咧就會協調佢個身體嘅頻率咧，調校咗之後咧，就再用翻呢個儀器咧，就入翻落個身體。咁其實唔係注射又唔使，只不過有一塊接觸嘅板，咁個病人就瞓喺上面，即係你唔覺得嘅。咁其實可以咁講咧，呢個係細胞層面嘅溝通嘅。好啦。咁最後我一個步驟咧，我就用一個蘇聯嘅太空科技啦，我叫做太空小靈精啦，好多人都可能都有機會聽過下嘅，就嚟到同嗰個脊椎嗰個神經系統咧，係作出一個即係一個調節嘅。咁即係話咧，呢個係一個整體性嚇嘅身體嘅調理。咁其實好多嘅問題咧，譬如都係同個整個身體嘅體質有關嘅嚇。咁喺我哋嘅小靈精嗰個調理嘅神經系統咧，我哋會做到嗰個頸椎嘅部分。咁我哋呼吸系統咧，其實同個頸椎個治療神經系統係直接受控於呢個嘅部位嘅神經系統嘅。咁我就可以咁講咧，就整體嘅體質去推動好啦。咁做完咗呢個步驟之後咧，咁我哋就用一個另外一個工具咧，叫做 exercise with oxygen therapy， 即係喺個運動之下咧吸純氧。OK， 咁呢個工具咧，是可以咧，系将你个身体嗰、那个、那个用养分嗰、那个嗰、那个嗰、那个诶、那个机制咧，系改咗佢嘅。我好多病人咧，即系觉得自己体力差咗啊，努力差咗啊，即系咩原因都好啦。咁我都用呢个方法咧，系将佢成个人改咗嘅。哦，咁、通常都要做10至20次到啦，佢默默做啦，即系唔可以，即系呢样你唔可以一个礼拜做一次，一个月做一次嘅。咁、经过咁样情况之后咧。佢个成个人个体质会改晒嘅，佢用氧嘅呼吸嘅能力都会改晒嘅。咁呢个系我另外一个工具嚟嘅。好啦，另外一个 approach 就系你发现咧，好多睡眠窒息症嘅人咧，通常咧都系比较肥胖一啲嘅。OK， 咁我哋会想办法咧，有冇办法用我哋一啲比较有效啲嘅方法咧，系帮佢减肥 ？OK， 咁当然啦，大家都要知道啦，大部分嘅减肥方法咧都系失败的。大部分用節食的方法呢，其實到頭來呢都是反彈得很犀利的，95%都其實都失敗的。所以我們即是不斷地來到探索有沒有一些好一點的工具呢，我們手上呢，我現在呢今時今日我都有一些特別一點的工具的，我就會幫、各個病人呢做減肥、這個又有一個方法來的。還有呢，你會看到呢，其实好多人咧，今时今日咧，除咗个睡眠窒息症咧嘅背后，佢好多系有种呼吸系统敏感啊，或者鼻敏感嘅。咁好多时候咧，你即系攞个窥镜睇睇，或者攞电筒照一照啦吓，嗰、那个鼻孔咧，你会见到佢有鼻息肉，通常好大嘅。咁、即系其实背后咧，其实好多系敏感嘅，呼吸系统敏感。咁、所以咧，我哋会用一啲方法咧，用草药啊、营养素啊。嚟到處理佢嗰個呼吸系統敏感個鼻息肉呢個問題。咁、如果你鼻息肉好大嘅，咁你當然你瞓覺嗰時候唔能夠即係用口唞氣咯。咁你個孔道方面咧，口腔嘅孔道咪都會出問題咯。咁、即係呢個係我哋用自然醫療嘅工具去處理睡眠窒息症呢個問題啦。咁除此之外咧，當然啦，我亦都聽過下啦，有啲人用開刀嘅方法啦。即係我自己有個牙醫嘅表哥喺加州行醫，佢已經退咗休噶啦。咁佢話：，誒好簡單嘅啫，將攞把刀即係割咗某條嘅神經線，咁我真係心諗，即係你煙燻都要有嗰個上鄂下鄂啊，係咪？嗰、那個吊鐘啊，咁呢啲唔可以咁用呢啲咁野蠻嘅方法，係咪？呢、這個冇得翻轉頭噶嘛？好似你話你個朋友做過都冇用啦，係咪？咁冇用點算好咧？割咗都冇用。係啦，咁所以個問題即係唔係淨係吊鐘咁簡單嘅。咁、當然咧，亦都有啲人用嗰啲牙托咁樣。咁牙托方法咧、當然咧，似乎係。
即係做得好唔好嘅。咁我亦都有啲資料咧，係美國嘅資料啦。咁有啲自然療法嘅醫生啦，其實好多都係西醫嚟嘅。咁佢哋介紹有啲同行啊，有啲牙醫啦，用呢個方法咧係好好嘅。咁有陣時咧，啲牙托做牙托嘅方法咧，唔單止係處理咗睡眠窒息症咧，原來好多身體健康問題咧，都可能都會改善到嘅。咁當然啦，最終最唔掂咧，就用嗰個機器咯咁樣。但我始終唔明白點解今時今日咧個機器仲係咁笨重，係咪？嗰個朋友我仲係大家去旅行之下，佢帶住佢，機都幾大嚿，都幾重嘅。即我都唔係明白點解唔可以將個機器簡化啲咧咁。咁好在睡眠實質症啲人咧，通常都係昏睡嘅，知唔知？所以一般人咧要帶啲機器，你根本都瞓唔到覺嘅，你根本都唔可以打側瞓，係咪？咁點瞓覺咧？係啊。咁但係睡眠實質症好多人咧都係直情係昏睡昏睡狀態，咁所以對啲人咧係入睡係冇乜困難嘅。咁好啦，咁當然咧，我哋嘅我哋嗰個立場永遠都係啦。有啲咩問題，首先用一啲保守啲嘅方法，係冇乜副作用嘅方法，同埋咧係極少侵散性嘅方法。即係呢啲方法，你真係試到，即係真係試咗一段長嘅時間，試過幾種方法唔掂咧，你先至考慮用一啲極端嘅方法啦。咁但係最大問題咧，好多極端方法其實都唔得嘅，知唔知啊？即係有啲人成日由西醫嗰度行先啦，係咪？咁啊試咗嗰套方案先，咁唔掂嗰時候已經冇得掹嘅啦，係咪？手術已經做咗啦，冇得倒轉頭啦。咁所以咧，而家今時今日咧，我哋遇到個情況就係、是，往往都係嘅。我哋嘅病人嚟親，我哋揾我哋咧，通常咧都係走投無路啊，或者已經俾藥物啦、手術啦，已經傷殘到係即係人哋都話放棄啦，咁先至用自然醫療。咁嗰時候咧，就算用得好啦，個療效當然係冇。即係新鮮熱辣，有乜事第一時間用自然醫療嘅效果會更加快、更加好咯。咁但係而家呢個係我哋嘅醫療嘅現象嚟嘅，我哋都冇辦法，我哋都係即係受害者嚟嘅。咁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嘅目前嗰個處境。但係我諗呢啲現象啊，同普羅市民咧唔能夠清楚接收即係廣泛嘅醫療資訊問題係即係好有關係啦。我哋普羅市民即係好多時扭開嗰個電視機啊、收音機咧，你都係第一手資訊咧，都係接收到西醫嘅。尤其依家咧，好多節目咧係由一個西醫即係坐喺度做主持，去到即係解答好多問題咁。咁好多時候咧，佢哋第一時間都係會叫大家割啊。就算是小朋友的食欲啊那些呢，他们未曾肯定都好啦，即已经跟定妈咪讲，一照到有就跟手帮他割了去啦，即连碎几那些他们都是这样做。那么余医生，那我们很难说，即譬如我们有些法例，譬如不良医药广告条例那些，那么就是有这些这样的条例呢，令到我们的医疗资讯不能够广泛流通啦。那你觉得我们除了可以即是逐条逐条慢慢咁去修改之外咧，其实有冇啲具体啲容易啲即系处理咗去一针见血，系可以令到市民即系好容易咁接收到其他唔同渠道嘅资讯，譬如同类疗法啊、自然疗法啊，等等好多仪器啊，新嘅仪器，即系可以都好有效解决健康问题咁样咧。嗱，喺我嘅节目里边咧，大家都即系都开始咧系有机会吓接收到，即系有好多好有效嘅工具嘅。咁但系有啲人会问，就因为点解我未听过嘅？点解同我疗法虽然系全世界第二大医疗吓，有成就五千万人嘅，有五亿人，再有五亿人用嘅，有75个国家有挂牌嘅同我疗法医生嘅，但系始终好多人咧即系都话从来未听过嘅。咁我都同大家分享过啦。即係其實我哋成個醫療制度咧係西醫壟斷嘅制度之下咧，同埋佢哋成立好多啲法例咧，表面上係幫嗰啲消費者，等佢唔會即係作為無辜無知而受害咧。其實最終目的咧係將就係壟斷個醫療市場嘅。咁但係都同大家講過啦，就係不良醫藥廣告條例啦。不良醫藥廣告條例咧，其實佢個成立嗰個目的咧係唔想啲消費者自己去醫自己嘅。嗱，呢個我自己親耳。在一个政府的简介会里面呢，是我亲耳听他讲出来的，我呆晒。原来70年代呢，那些立法的人的目的就是你都不要搞了，有什么事呢你都是找医生啦，费事自己搞我了。整个那个不良医药广告条例呢，就是目的是这样的，是不想你自己想办法医自己的。你想想有什么政府啊，什么人啊会这么恶毒的，是不是？但是他们的用意是即是不想麻烦啊，有手尾根啊，还是怎样？因为自己最终的用意就是
幫襯醫生咯，幫襯即係政府承認嗰啲西醫咯。其實最終目的係咁啫。咁但係一般嘅表面咧，就好似不良醫藥廣告咁，即係唔好做啲不良嘅廣告啦。即不良廣告即係假嘅廣告啦，冇根據嘅廣告啦咁樣。咁但係你真係睇親嗰條條例咧，完全冇呢個唔係咁樣講嘅。佢唔係話咧，如果你廣告假你就犯法啦。如果你廣告冇根據就犯法啦。其實完全唔係嘅。總之。真假都好啦，包括有晒科学证实嗰嘢咧，你都唔可以做广告嘅。咁呢样嘢，我相信当时70年代立法嗰班吓，嗰、啊、班立法议员咧、我相信佢哋都唔知嘅。即系好多时候我叫做 ops effect， 即系 ops 即系话咧，我以为咁嘅，哦，原来啱相反嘅效果就出嚟。咁、其实我哋好多啲所谓恶法咧，你话23条表面就一睇就有人惊啦、其实我哋好多法律咧。其实表面咧就好似系帮你，其实内之理咧系陷害我哋嘅，系令到个消费者失咗我哋嘅自主权，令到我哋嘅家庭破碎。即系我哋嘅最近香港啲离婚法律，你睇到啦，系咪？外国啲离婚法令到好多家庭嗰个关系好差嘅，夫妇分咗手之后咧，冇咗细路仔，仲要一世做即系奴隶咁样嚟到养一个你已经唔爱嘅人，系咪？其实我呢都睇到嘅，其实我哋好多嘅现时嘅法例咧。真真正正咧係好傷害我哋嘅家庭，好傷害我哋嘅社會嗰、那個即係嗰個民生嘅。但係好多人唔知嘅，即係最可悲咧，好多人都唔知嘅。啊，呢個法例咧係根本係唔一個係惡法嚟嘅。好啦，咁不陽呢個講個條例啦，食物標籤法啦，係咪個 labeling law 啦？咁最近嗰個就嗰個食物入口要有情報啦，係咪？即係表面就好似好好嘅標籤法表面好好嘅，要七樣嘢要寫曬落去。我心諗，我都同大家喺以前我電台、香港出路電台都講咗好多次啦。美國外國做曬呢樣嘢啦，啲人健康咪好咗咧？根本係唔拉家嘅，係咪？你媽媽煮餸俾你，阿婆煮餸俾你，會唔會講俾你食物有啲咩成分喺度咧？係咪需要知咧？係咪？咁同埋你講幾多啊？食物裏邊成幾千種成分，你講過七樣嘢，其實根本係一種。好表面嘅功夫係幫助大食物公司，一大食物公司冇所謂啦，係咪？花少少錢咪做下化驗啦。但係中型食物公司咧，小型食物公司根本冇可能嘅。有機食物更加標籤得難標籤啦，係咪？有機食物個成分不過有啲反而好重要嘅資訊，佢又唔願標落去喎，即係例如係咪基因改造食品咧？咁佢唔肯做咯，係咯，佢又唔肯做。最緊要嗰樣正正經經嗰啲佢又唔做，係咪？佢仲要立法咧，就話你唔可以要求佢做。咁所以你睇到咧，佢最終嘅目的梗係唔係幫你消費者啦，好古怪喎！佢啲行徑攞食物嚟到控制我哋啦，因為而家好多基因食物係唔能夠自己繁殖噶嘛，好多種子唔能夠自己繁殖噶嘛。咁你睇下而家好多人都唔能夠自己繁殖啦，即係其實而家一種講法咧，根本有啲人認為地球太多人啦，要想辦法嚟到減佢啊咁樣，咁用疫苗注射咯，用艾滋病啦，用好多癌症啦，好似我而家最近有啲資料發現咧，佢話原來咧啊喺嗰個我哋個 polio 嗰個小兒麻痹症個 vaccine 裏邊咧。是有已經即係污染咗啲病毒，就係、是、馬騮嘅 simian virus 40個病毒咧，呢係致癌嘅病毒嚟噶嘛？咁好多人都話，而家點解咁多病咁多癌症咧？其實根本特登做出嚟嘅，係要減少我哋嘅人口嘅。咁但係有幾多人有咁嘅能力？我哋教育有咩能力可以令到我哋即係有咁樣嘅思考嘅方法、獨立思考方法睇得穿咧？係絕少絕少嘅。成個教育制度咧，要我哋。服从权威咯，乖乖地做一个即系有用嘅社会嘅纳税人咯。咁其实成个教育制度都系咁样嘅。好啦，咁点样睇到咧？即系好多法例啦，不良医药广告条例啦，个食物标签法啦，咁维他命当做药啦，而家香港都系咁样啦。所有维他命都叫药嘅，咁大佬所有食物都系维他命啦，即系所有食物都系药啦。咁问题就要如果系药，咁就要注册啦，咁样咁。咁只要你睇到啦，結果就係好多有效嘅含有維他命嘅營養素咧，就根本就出唔到，即係入唔到，即係人市民用唔到啦，係咪？咁好啦，咁將來仲有啲條例咧，就係、是、要管制嗰個即係醫療儀器咯。係咪醫療儀器管制？我哋以前我哋都大量反對啦。咁當時可能好彩美容界啦，即係人聲又大啦，係咪？因為真係直接侵犯佢嗰個飯碗噶嘛，係咪？而家醫生撈唔掂啦，要撈埋先啦，嗰啲美容業嗰啲咁，咁就極力反對啦。咁即係我成日咁講咧，好多呢啲咁嘅條例咧，表面係幫即係消費者幫市民。
呢條例喺外國做曬噶啦，係咪？都係冇乜做。喺外國做美容咧，你要喺醫生牌照之下做嘅。你真係諗真啊，係咪？即係有即係點形容佢哋咧嚇？即係連個女人錢都要揾嘅，係咪？即係你自己唔可以自己成立一間美容院嘅。如果香港行呢條路咧，我肯定咧，我哋個即係我哋個成個民生啊，中產階層咧係越嚟越悲慘嘅啦，係啦。咁好啦，第一节嘅时间咧，话咁快就完啦。咁我哋依家嚟休息一下，第二节翻嚟我哋再倾过啦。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自然疗法与你这个节目是由大康自然健康中心赞助。大家好，又回来第二节的自然疗法与你了。那袁医生，刚才我们讲了很多关于医疗资讯的问题啦，那你觉得有没有什么、解决方法是既简单又彻底，而做了出来呢又不会有人这 么多反对的声音出现的呢？其实整个医疗那个、现在出现的问题呢，在美国、立宪的国父呢，其实早年呢写美国宪法的时候呢，其实他已经提及过的。他说呢，在我们的宪法的保障，言论自由啊，那个工作自由啊，那个拥有财产的自由，即是很多这方面的自由呢，但他就没了，不记得了写呢，就是医疗选择的自由是没有写下去的。那他们当时呢，那个写这个宪法的其中有一个是很出名的西医来的，他都觉得将来会有问题的。果然现在美国出现了这个现象，因为没有这个宪法的保护人民选择医疗自由，现在出现了医疗的垄断了。其实香港基本法其实都有这个问题的。早期的基本法的早期的那个 draft 里面，我见过呢，他都有提及的，就是医疗选择自由，中医西医一起要即系共同推扬，但到后尾咧就慢慢地就冇乜好强调呢样嘢嘅。好啦，其实喺法律嘅架构里边咧，即系有啲法律咧系会迟加其他啲嘅。譬如你有啲法律咧，如果你抵触咗基本嘅人权嗰方面咧，咁嗰个法律咧就唔可以执行嘅，即系会自动会被掩盖咗嘅。咁喺大概3年前咧，咁我就喺网上咧就接咗一份资料咧，系一位加拿大嘅律师啊 ，Sean Buckley， 就写咗一个 Charter of Health Freedom。Charter 我谂点讲咧，系即系喺种种基本权益法嗰啲啦吓。咁就26页纸嘅，就好详细讲咧，我哋一定要将呢个嘅呢、这个权益嗰个宪法咧就入咗加入美啊，即系加拿大嘅一个法律嗰度嘅。咁我睇咗之后咧，啊，我觉得这个就是最简单的 solution。即其实我只要要求，即除了言论自由啊、居住、迁居自由啊、工作自由啊，我们希望有一个即自己照顾自己的医疗的自由的嘛。不单止为那个用家病人，其实医生都需要有这样的自由的。你就在美国今时今日呢，如果美国有个西医遇到一个癌症病人，你用那些自然医疗的方法去医呢，你就被人除牌，被人追坐监的、抄家的，知不知道？所以你为什么很多人说为什么我都听不到用到呢，其实根本都没有人敢用，是吧？一种刑事来对付他们的。所以真真正正要做到呢，是要将这个这个基本的权益呢就写落宪法里面。香港也都需要的。香港在基本法里面要加回香港人有基本选择医疗自由的权益。这个是一个比较高层次 的基本权益。我相信如果我们提出来，不可能有人反对，是不是？那你有言论自由，个人怎么会反对呢，是不是？有社会自由，没人有反对的嘛，是不是？所以呢，其实有一样东西人们就没察觉得到，其实我们需要一个基本医疗选择的自由的。
咁喺基本法裏邊加落去。咁相似同埋嗰個即係而家呢個 Sean Buckley 咧，咁佢一個 organisation 一個組織咧，叫做啊、叫做咩啊 ？NHPPA 係 National 啊、Natural Product Protection Association。NHPPA.org 嚇、啊嗯，即係國立即係 National Health Products Protection Association。OK， 咁佢呢個憲法裏邊咧，佢就大家可以上網去睇嘅嚇。NHPPA.org， 咁佢而家咧就係、是、收集啲簽名運動，就希望咧係收集到大概300万到啦。咁即係加拿大有3000万人啦，有十分之一人咧係去簽署，係要求咧係加拿大國家咧係將呢個嘅呢、這個憲法，即係加入我哋嘅基本人權嘅憲法裏邊咧。咁佢有機會通過。咁當然咧，佢亦都需要錢啦，亦都需要啲人幫手啦嚇。咁呢、個憲法裏邊咧，基本上佢睇到嘅問題咧，現時嘅法例咧係對付用一種刑事嘅態度咧，係對付自然醫療嘅使用者同埋供應者嘅啊。譬如你諗都諗唔到嘅，譬如喺美國，你買一種儀器，呢種儀器咧係可以幫到人嘅，你聲稱可以幫到人嘅，但你冇去註冊嘅話咧，嗰、個美國嘅食物藥物管理局咧係可以咧係要求你咧將你所有以前賣嗰啲儀器咧要退翻錢俾人哋嘅。虽然冇人 complain 喎、啊、即係虽然冇一个用家话哎呀我用咗之后呢啊货不对版或者效果唔不佳或者用咗之后有咩有啲任何嘅副作用呢係完全唔需要之后呢佢係可以命令你呢係将你以前所卖嘅仪器呢全部要退返钱俾人哋嘅。咁即係你要諗到啦，即係就算今时今日呢你遇到啲问题呢都叫你回收，即係執翻好佢咪得啦，係咪？會唔會話將你以前嗰啲幾代嗰啲儀器，要譬如買車，而家買車出現咗問題啦，啊，咁會唔會叫你全部有抄家嘅？以前你嗰啲乜嘢 model 嗰啲汽車都完全都要你收翻之後要賠翻錢俾人嘅、即係你可以睇到咧，呢種咁樣嘅惡毒嘅手段咧，係直接講你係嗱，你記住係冇人受害喎，冇人 complain 之後佢可以咁做嘅。嗱、喺澳洲嗱幾年前未出現有一間公司咧，佢有一個。有一個藥就係貨嗰啲即係嗰啲旅行用嘅旅行嗰啲 travel sickness 咁樣嘅嚇，咁佢就話咧話佢咧佢入邊嘅成分啊，即係同佢嗰個標籤咧有少少唔合規格啊，哦，叫佢全間公司1000几百嘅產品全部要沒收啊，嗱、哦，即係你可以睇到咧，即係呢個嘅手段咧好明顯咧，真係即係簡直係不可思議，係咪？就算藥廠出現一個藥啊，佢唔係話有人有問題喎，佢只不過話你個標籤同埋你個成分咧有少出入，咁就命令佢成間公司所有包括嗰啲同佢無啦加嗰啲營養素咧1700几种，全部要佢回收曬。咁當然啦，最近你知道啦，嗰班官咧就全部咧。即系而家当然好多人反对啦，好多人群起反对佢啦，咁亦都倒转头就打官司啦。咁嗰班官全部辞职晒，走晒佬，佢唔敢面对，因为呢个系好离谱嘅。咁、个公司咧就结果就系搬咗去越南啦。佢都即系你知道啦，同政府打，你真系有几多钱打啫？佢唔使讲真相嘅，净系同你打啦，你都冇钱打啦。系啊，系咪？佢用金钱嘅方法嚟到磨到你系。即是你破产啦，是不是每咁几百万几百有边人可以打官司，咁而家啲律师费简直系离晒大步啦，3000蚊一个钟头，5000个钟头，即系佢做两个钟头，香港人做一个月噶，即系香港律师费会系咁嘅，好多世界其实好律师费都系咁，即系根本就系冇公义嘅，即系我好耐以前同大家都分享过，即系成个法律嘅制度系保护有钱人嘅资产嘅。其实不是讲公义的，当然在途中他会加一些东西以为保护你、最终呢你根本是玩不到这个游戏的，你根本没有钱去玩这个游戏的，这个游戏设计有什么鬼用呢，是不是？那在我的政纲里面我都有提出这个问题的。好了，那在他那个、Charter of Health Freedom 里面呢，他就提出就是那个问题了、就我们成为一种这样的手段，一种刑事的手段来处理他，根本从来是没有问题的东西。那所以呢他一系列的东西写得很详细的，
我应该怎样做，怎样要保障，如果就算有问题都好，即人家有机会，即有权利选择某种的医疗方法，除非那种医疗方法呢是有可能呢会造成很严重的健康上的创伤，咁你當然啦，咁有 concern 啦，係咪？咁但係你知道而家今時今日，你完全唔使 complain 嘅。總之佢話你冇註冊，你就犯法，要捉你坐監嘅咁樣。咁註冊咗之後，我成日話好多營養產品喺美國註冊曬啦，喺歐洲註冊曬咧，啲人咪健康咗咧，係根本係冇啦，根本唔關事嘅。但大部分人睇唔出啲問題。好啦，咁我呼籲大家咧，第一有機會上呢個網咧，就 download 就唔好 download 你睇佢嗰個。那個 charter 啦嚇，嗰個新嘅憲法啦，咁你要了解，又從而你要了解到今時今日點解好多人咧都冇機會享受到有效嘅工具，因為咧冇呢個嘅基本法保護你嗰個選擇權益咧，其他的法律咧係會將所有我哋見到係有效嘅安全嘅治療工具咧係完全咧可以消失曬嘅，咁所以我覺得咧，與其喺下個層次。將嗰啲修改嗰啲法例，其實修改法例都可以修改，喺我政綱裏面我都寫咗啦，亦點樣修改，加嗰少少就得噶啦。但其實最有效、最有效咧，保障我哋嘅健康咧，就一定有個基本法裏面咧，有我哋嗰個基本自由選擇嘅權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大家一定要即係大家要去做。咁嗰個網址咧就係 nhpba.org，nhpba.org。咁能夠有。有經濟有能力的咧，捐錢俾佢。我講俾你聽啦，你屋企人打一支化療針20,000+，你不如將佢打一支化療針嘅價錢捐俾佢啦，係咪？咁如果佢能夠將佢呢個嘅加拿大呢個法律改咗之後咧，其實香港係照抄嘅。香港好多時候咧，香港啲所謂嗰啲衞生署嗰啲官咧，其實都係受控於世衛組織嘅 Codex Alimentarius 嘅指引嘅。你冇以為咧唔拉加國家，其實全部好有拉加嘅。如果你係加拿大人咧，加拿大籍咧，快啲叫嗰啲朋友自己或者加拿大朋友咧，係喺佢個網址咧係即係簽住，即係 support 啊，你要支持佢。咁我覺得咧，如果我哋能夠將呢個基本法嗰邊嘅最基本嘅權益係保障翻咧，其實所有我哋嘅醫療嘅問題咧係好容易即時解決得到嘅。咁所以呢個係個最可行。最合乎經濟效益，咁我哋下一步咧，如果香港即係我哋聽眾裏邊咧係有法律界嘅人士又好，或者有心人士咧，係佢香港可以做翻呢樣嘢嘅。我相信咧，我哋同呢個機構接觸咧，可以將佢嗰個憲法咧，我哋可以咧係改一改咧，係適合香港用嘅。咁香港亦都需要推行一個基本嘅喺基本法裏邊咧，係要確定香港人係有醫療選擇自由嘅權益。咁呢個問題就解決咗噶啦，咁其他好多啲細節其實唔需要嘅，最緊要嗰把遮，嗰把大遮保護罩喺度。咁同埋如果大家睇個睇呢份文獻咧，其實好多你大家可能會諗到啲問題咧，其實唔存在嘅。佢即係話到明啦，如果嗰個方法係有可能咧，係會導致好嚴重嘅健康上嘅創傷咧，咁當然咧，我哋有權要阻止佢嘅，係咪？即係唔係話咧就乜都仲得，乜都可以做？但始終咧，我哋將嗰個健康嘅責任咧，係俾翻我哋每一個人自己，就唔好諗住咧乜嘢都叫政府幫你，政府都係即係身不由己，政府背後都俾其他嘢控制，俾其他啲大嘅銀行，最終係俾啲大嘅銀行家嚟到控制。所以睇美國嘅政壇，你睇到啦，所謂民主其實咩民主啦？美國嘅政壇咧就係嗰啲大財團 corporation 控制曬嘅，所以大家唔好傻根根咧，要根根，其實好多。即係呢個地球嘅問題係好嚴重嘅，咁所以記住啊，個 nhpba.org 啊，有機會咧就上網去睇睇 ，OK？ 咁如果係加拿大人咧，嗱嗱聲幫手嚇簽署，同埋咧自己經濟上有能力嘅咧，快脆啦！呢個係最能夠保障你後一代、你屋企人嘅健康，就將呢個成個嘅法律佢要改變，將嗰個醫療嘅黑手黨咧要徹底要打破佢。咁我前一排咧，我哋同大家分享過啦。而家網上有個新嘅網址咧，叫 Thrive Movement，thrivemovement.com。咁我遲啲咧喺香港嘅飛碟學會咧，我亦都會同大家分享嚇，即係呢個嘅內容，即係 Thrive Movement 咧係點樣建議咧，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得嘅。咁大家可以喺香港飛碟學會嗰度咧去留意嗰個時間啦。我將來我會喺佢嗰度咧，就有一個講座，同大家分享多啲呢方面嘅資訊嘅。
好啦，咁啊，多谢袁医生啱啱嘅分享啦。咁我哋嘅将来系点呢？其实每个人都可以出翻一分力啦。咁希望大家有时间真系会去以上嘅网址睇睇啦，同埋Five 呢套电影都系好值得大家一看噶啦。咁阿袁医生，你讲翻啲轻松啲嘅话题。咁咧，我自己最近咧发觉越嚟越多有机嘅菜档嗰啲都会有芦荟、新鲜芦荟呢个产品出售啊。咁啊，佢哋普遍都会教我哋，譬如煲下糖水啊，煲下汤啊咁啦。咁你有啲发炎嘅部位就可以攞嚟搅烂去搽落块面啦，就唔好食用啲芦荟有表皮嘅部位咁。咁喺一啲科学，即系科学啲嘅现代嘅，有冇啲实验啊数据咁？可以支持一下芦荟有没有新发现，其实是可以加深我们对芦荟的认识呢？大家我相信呢 一谈到芦荟，大家都想到呢，如果有伤口啊、烧亲啊，或者太阳灼伤呢，嗱嗱声声将个芦荟呢就是切一块出来咁捽落去，是不是？有些人都屋企都会有的啦，是不是？将朋友嗰方面攞一支芦荟的枝，咁就在屋企繁殖，咁好快的呢，好耐的，三年啊，三年才有分支可以使用的，它生得很慢。但是 你繁殖了之后，它会，我见到很多人一樽樽一在厨房里面有，当然厨房最好，如果万一不小心烧伤了手，这样即刻拿个芦荟来查它。这个可以说是最最常用，一般人适用的，在芦荟方面。但是在芦荟的功用，在最近的科研里面发现用这个是最基本的，最表面 最低层次的，原来芦荟的效果是很惊人的。当然我们看到芦荟除了是皮肤作用，也有保湿，所以很多的 lotion 啊、洗头水啊、化妆品啊，最多的面膜啦，芦荟面膜看到是广告做得很大的，其实都是有一种保湿啊，即是帮助恢复皮肤的作用的。但是原来最近 的研究发现，芦荟是那个疗效是很惊人的。咁除咗咧，佢係一個好強、好犀利嘅抗氧化劑 ，OK？ 佢亦都係一種消炎嘅作用，亦都可以咧係增強我哋嘅免疫能力啦，清洗我哋嘅細胞咧，同埋咧係將我哋身體吸收營養咧係加強嘅。你知道咧，好多人咧食嘢食咗，即係食極都冇乜大幫助，就主要係個吸收嘅。咁所以咧，蘆薈本身咧，它有成200多种的营养的成分，它虽然成分不多，芦荟 99.5% 都是水的，真真正正的成分是 0.5%， 但这些成分是很，就是效果是很惊人的。它有什么成分呢？它本身有维他命，抗氧化剂的维他命 C、 维他命 E， 还有呢，芦荟胶里面原来含有维他命 B12、你知道 B12 呢对我们的脑袋神经系统的功能很重要的，也是我们细胞的记忆，我们细胞的核的 DNA， 是不是那个遗传的基因的单位 DNA 都是用的，有需要的。好了，有很多抗物盐，包括锌，它本身有很多的那些鹽醇 steroid， 這些就是幫助我們減低我們膽固醇的吸收，即是說芦薈也都是對膽固醇的問題也都是有效，可以控制得好一點。雖然我跟大家都說過，其實膽固醇不是一個問題，膽固醇以前呢早年呢是200mg 220mg 是正常的，現在強行把那個標準呢降到 120mg， 所以個人都是膽固醇過高的。同埋我也跟大家說過，在外國很多的研究呢發現呢，有些人一世吃膽固醇藥呢，其實他的性命的生命沒有因此而增加過任何，所以根本是多餘的，我需要膽固醇的，膽固醇太過低呢有危險呢，自殺傾向會高，意外會高的。其實膽固醇是腦袋的物質來的嘛，其實和荷爾蒙的物質來的嘛，所以間接將它是非常之不智的。好了，同埋芦荟裏面呢，我們有22種氨基酸裏面呢，它含有20種氨基酸，對我們身體 的功能非常 之重要的。還有呢，最主要呢就是芦荟裏面有很多的多糖體 Polysaccharides。Polysaccharides 其實是一個很重要、很重要的身體上的很重要的物質，即是可以說成有成200種有效的成分。當然藥廠呢遇到這些這樣的自然的工具呢，企圖呢就當然將它分解它，希望呢找到一個單方的有效的工具呢好幸運呢蘆薈那些成分呢不可以分開來用的，你一個要原汁原味成枝去用，才能夠
發揮到佢嗰、那個、那個、最好嘅效果嘅嚇。咁所以即係蘆薈嗰個功用咧，即係最即係最基本咧，就係我哋搽啦皮膚啊。咁因為我知道咧，喺嗰個沙漠嘅乾旱嘅沙漠裏邊咧，蘆薈要保護自己嘅嚇。如果啲咩損傷咧？如果佢唔係即時維修得快咧，佢水分會冇曬噶嘛。咁、所以咧，當蘆薈受到創傷咧，佢會好快咧，佢蘆薈嘅入邊嗰個 gel 啊，同埋表面嗰啲有少少黃黃地，有啲 bitter 嗰種咁樣嘅物質咧，係即刻咧係幫佢維修得好快嘅。咁、蘆薈雖然喺沙漠裏邊成長，但佢唔係嗰個唔係 cactus 嘅，唔係嗰啲仙人掌科嚟嘅，佢係百合科嚟嘅嚇。咁、呢樣咧有少少。啊、有少少不同的。好啦，咁蘆薈是一種叫屬於叫適應源，叫 adaptogen。咁咩叫適應源？適應源咧，即係話咧係一種草本或者天然嘅工具咧，係可以整體地咧加強身體對付壓力嚇啊，同、埋健康嘅所謂嘅問題啦。咁適應源咧，即係話咧，佢嗰、那個通常咧，佢係冇乜毒素成分嘅嚇，即係喺一個適量嘅之下啦，咁唔係太過大量咧，佢係冇毒素嘅成分咧。佢同埋咧，佢幫個身體係整體性嘅，佢唔係話好獨特某個功效幫助嘅。咁同埋咧係視乎每個人嘅需要嚇，唔同嘅體質咧，佢發揮唔同嘅作用嘅。咁同有好多啲藥物係唔同嘅，譬如 adaptogen 啦，譬如蘆薈就叫適應源啦。咁佢有陣時咧可以有輕射作用咧，亦都有時咧係幫你咧處理嗰啲吐瀉嘅。咁、其實兩邊都可以嘅。咁蘆薈咧係屬於呢一類嘅工具嚟嘅。咁好啦，咁蘆薈歷史當然好長久啦。咁應該係即係喺非洲嗰度開始嘅。喺世界上有成500多種嘅蘆薈嘅產品啦。咁喺中國嘅《本草綱目》咧，都大概係公元700年前開始有啲記錄嘅，咁佢嘅應用方面咧，都係對於嗰啲牙嘅問題啊，同埋嗰個鼻竇嘅問題為主嘅咁。咁好啦，咁你話最近啲科研方面咧，到蘆薈有啲咩嘅肯定嘅作用咧？咁蘆薈好明顯啦，消化系統嚇，即係我哋身體嗰個酸鹼嗰個平衡啦，我哋清潔我哋個腸臟啦，我哋細胞嘅維修啦。減輕我哋個毒素嘅增加咧，咁會即係令到我哋身體咧係吸收到更加好嘅。咁所以咧，蘆薈咧係幫助我哋咧就係、吸收，亦都幫助我哋處理嗰啲胃酸嗰個問題。但你知道咧，如果啲人用嗰啲抗胃酸嗰啲藥咧，用得多咧，好多時候咧佢會出現一種致命性嘅肺炎嘅。啊，即係好多人咧。就喺醫院度冇幾耐就肺炎死嘅，咁、原來咧背後嘅成因咧係可能因為佢長期服用啲抗酸藥、咁呢個已經知道咗噶啦。咁止痛啦，係咪？點解會燒傷咗即刻查咧？原來蘆薈本身咧發現佢有水楊酸嘅，你知道阿司匹林個成分都有水楊酸嘅嚟噶啦。咁同埋咧蘆薈本身咧有好多有好多氨基酸啊，同埋有多酵素咧係有一種即係消炎嘅作用。咁其實咧乜鬼病咧都係同發炎有關噶啦。任何嘅方法咧係可以幫你控制炎症咧，其實可以處理好多好多好多嘅問題嘅。血管發炎咪導致血管堵塞咯，係咪？如果那個胃發炎，咁可能胃潰瘍啦。咁其實某種程度上咧，包括癌症在內咧，都係某程度上咧同嗰個炎症有關嘅。咁當然啦，那個蘆薈本身咧就有可以即係可以輔助嗰啲抗氧化劑嗰個功能嘅。咁蘆薈本身嘅抗氧化劑已經有啦，但原來咧佢可以幫助其他嘅抗氧化劑發揮嗰個效果嘅，譬如維他命 C。蘆薈喺幫我哋維他命 C 咧，可以吸收量咧係吸收到20倍嘅，咁之後咧，佢唔單止自己有效咧，其實佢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其他嘅身體或者食物裏面嘅抗氧化劑發揮佢嘅功效嘅。咁蘆薈有個成分咧，有個即係多糖體裏面咧，有個叫做 Esmanna。咁我亦都過去咧，亦都見過有啲產品咧，好強調。即係佢嘅 Esmanna 呢個嘅多糖體咧係特別多嘅，咁呢個嘅Esmanna 咧可以刺激我哋白血球裏邊有一個巨著細胞，即係大食專門食嗰啲白血球嗰啲細胞咧，係加強佢嗰個活動能力嘅，咁即係免疫能力方面會即係好大大改善佢啦，咁同埋嗰個細胞嘅新陳代謝啦，咁譬如穩定我哋嘅血糖啊，同埋我哋平衡我哋嗰個膽固醇啊。
保護我哋嘅心臟啊嘅好多方面嘅。咁但最緊要咧，好多呢啲工具咧係要長用啊，即係好多研究咧都要用，起碼講係用緊一個月到三個月或者長用，就唔好期望咧，即係呢啲嘅即係好多自然嘅工具咧，好似西藥咁啦，即係佢唔係治標咁簡單，佢要調理個身體咧，好多時候要俾大家俾啲時間。一般嘅服用量咧，每日大概兩安士到六安士咯。咁咁溝果汁去飲啊，其實好容易飲噶嚇。咁、當然質素好緊要嚇、要睇真啲入邊到底成分足唔足夠啦。因為而家嘅標籤化咧，蘆薈咧，你就好少成分咧，佢都話有含有蘆薈嘅，其實可能少到驚人嘅嚇。咁、所以你用嘅產品咧，起碼有30% 係蘆薈啦。咁或者咧，最好嗰啲咧係全部都係蘆薈汁咁，有啲好嗰啲有機嘅蘆薈汁咧，係可以講咧99%都有蘆薈汁嚟嘅，咁即係蘆薈係一個我哋好多人認識，但唔理解咧，原來蘆薈係咁鬼死犀利嘅。咁咧，啱啱話袁醫生講到咧，如果大家要服用蘆薈咧，就揀啲有質素啲嘅啦。咁其實依家好多有機嘅蔬菜店啊，嗰啲都會大家唔難揾到新鮮嘅有機蘆薈嘅。但係最緊要咧就去皮。因为浸皮是不可以服用的。咁呢今集嘅节目时间又到啦。如果呢大家听众有咩想分享啊或者提出意见呢，欢迎你哋随时去到原网台嘅讨论区度留言啦。咁好啦，今集嘅节目时间到啦。下次再见啦，拜拜。好，拜拜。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